2年前，曾經我介紹過曼城九龍塘 Atrium 嘅一個新盤，當時只係屬於一個 planning 嘅階段，已經收到大家踴躍嘅查詢。今年呢個盤正式開賣，究竟裡面嘅 standard 符唔符合到佢嘅開價呢？呢條片同大家入去睇清睇楚，睇下呢一個被譽為曼城頂流嘅新盤適唔適合你。Let's go！千呼萬喚始出來，曼城頂流 Atrium 嘅新屋苑，嚟自英國5星級發展商 Miller Homes 嘅最新力作 Folly Glade，postcode WA15 7BT。Atrium 我諗唔使講噶啦，曼城九龍塘名校區係人都知，好處學校好、治安好、環境好、交通方便、鄰居高尚又近機場，總之唔睇價錢就乜都好。睇完價錢就唔係個個都 afford 得到，因為3房 semi detached 標價係59,995鎊，折實係56,900鎊。4房獨立屋標價82,495鎊，折實78,300鎊。5房獨立屋啦，標價94,900鎊，折實都要90萬鎊。吓？聽完呢個價錢，你會即刻同3種屋去做比較嘅。第一，如果你同香港樓去做比較呢，濕碎900萬港幣買英國頂流中學校網區，即係講緊呢度嘅 Grammar School GCSE 成績嘅全國最 top 嗰1%。咁你900萬喺香港係買緊將軍澳荃灣2房單位啫。仲要唔使花錢去讀國際學校，都能夠喺呢度免費接受英國最優質嘅中學教育，所以你同香港樓比係冇得比啦，一定贏晒。好啦，咁你會話，咁我唔住呢度啦，我住倫敦啦，咁我就會建議你，首先去咗倫敦揾咗啲中學成績係全國 top 1% 嘅中學校網區先，你上完去 Rightmove Supra 刨晒幾多錢之後，先再講。所以第三，最實際、最直接就係同 Atrium 當區嘅2手樓做比較，因為你中意呢區，你唔一定買新樓噶嘛，你可以買舊樓都得噶嘛。咁56萬鎊內嘅3房喺呢區，我可以講係大把選擇嘅。你上 Rightmove Supra 行一轉，其實40零萬鎊左右已經有好多唔錯嘅選擇。但係上到70幾萬揾4房獨立屋，就唔係咁多選擇啦。而再上90萬鎊揾5房就難上加難啦。而以我經驗所見，如果你係選擇曼城落腳，而個 budget 可以咁大，大部分嘅香港朋友都會直接選擇新樓噶啦，唔會考慮舊樓嘅。雖然好多朋友會話2手樓啲屋大啲，啲積又好用啲，花園又保養得好啲。但係我自己就比較孤陋寡聞，未見過香港朋友喺曼城買90萬鎊嘅2手樓嘅，反而 new build 咧就會。所以如果你係 target 3房嘅話，我可以直接同你講，唔需要考慮呢度噶啦。同區市場上大把2手樓選擇，反而遲啲推出嘅3房 shared ownership， 買25% 業權或者一半業權，半租半買，可能仲有得諗啊！一有消息，我哋就會喺我哋 Flash 上面公布啦，所以快啲 follow 我哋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睇4房甚至5房 budget 比較大嘅朋友，就可以考慮下呢個屋苑啦。Location wise， 佢就係位於 Timperley 嘅 Folly Lane 嗰度，即係 Timperley Village 落少少就係啊，近住 Atrium College， 附近都係綠化帶同埋民居，對面有間賣花園地磚嘅鋪頭，但係都冇乜影響噶啦，你都唔會過去嘅。馬路兩旁啲樹亦都已經遮晒嘅，所以都係一個理想嘅住宅區。好啦，入去睇呢間傳說中嘅5房頂流 show home 之前呢，都要講下我哋係 Miller Homes 嘅合作伙伴，免佣代理之餘，仲有更多優惠做俾大家。今個星期六6月27號，我哋會聯同 Miller Homes 舉行現樓開放日，到時除咗會開放 show home 俾大家睇之外，仲有幾間4房同埋5房嘅現樓俾大家入場睇清睇楚。無需預約，直接殺入嚟撻我朵就得噶啦。詳情去我哋 Facebook、IG 同埋 Flash 上面睇啦。好，我哋入嚟睇下呢間傳說中嘅5房 show home 啦。樓下係獨立嘅客廳同埋廚房飯廳，仲有一間書房。
而樓上就係5間睡房、3個浴室，其中2個係套廁。好啦，各位入嚟睇一間5房嘅 show home 先。呢間就係 FollyGrade 入邊最大嗰隻積嚟嘅。樓上5間睡房，樓下多1間書房，總共係6間房嘅。入嚟睇下先。我入嚟咧，我會覺得呢間 show home 幾特別嘅地方係啲門嘅。嗱，老實講，你問我啲門咧，就咁睇落去好靚嘅，因為似乎我係未見過呢一種木紋嘅門嘅。咁當初我以為咧應該係要 upgrade 先俾到你嘅，但係原來呢一個係基本配置嚟嘅。不過咧，美中不足就係佢唔係實木門嚟嘅呢一隻，即係相對地比較輕啲。咁但係個樣夠靚啦。而家我哋睇下個廚房飯廳先。廚房位當然夠闊落啦。呢一隻積咧係5房嘅設計，留意，所以佢擺得出呢個價錢出嚟咧，90幾萬咧，任何嘢睇落咧都唔係好驚豔嘅啫。即係你要有啊，係咪啊？譬如話咩咧？譬如話一間5房，你應該 expect 到佢係要有雙門雪櫃啦，係咪？一定要有雙門雪櫃嘅，而雙門雪櫃就係4房同5房嘅標準配置嚟嘅。OK。3房就冇啦，唔好意思，因為佢3房始終都係細啲。但係4房同5房標準配置係雙門雪櫃嚟嘅。呢啲洗碗碟機啊、5頭嘅明火爐啊、抽油煙機啊，跟住仲有雙焗爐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基本配置嚟嘅，亦都以呢個價錢咧，你打動唔到我嘅。老實講，你應該係要有噶啦。同埋我會覺得咧，嗱呢啲位。應該要做啲 pull-out basket 出嚟嘅，應該要做啲拉籃出嚟，咁就方便啲咯。當然呢啲你可以自己做啦，但係做埋嘅話咧會比較貼心啲，我會比較中意啲。Utility 咧可以咁樣擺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嘅，呢個 optional 嘅配備嚟嘅。下邊係洗衣機啦，上面係乾衣機咧，或者調轉啦。咁隔離咧亦都有2組櫃喺度啦，其實就唔係好實用嘅。即係可能你打通咗去攞多張台仲好，隔離就係個 boiler 嚟嘅，咁後面有對後門出到後花園咁樣嘅。但係咧呢隻5房嘅設計最正都係喺呢一個偏廳嗰度嘅。佢5房嘅設計入邊咧，廚房位係自己自成一角，中間擺飯台，側邊擺個偏廳嘅。呢一隻積咧就會有埋個 bay window 出去嘅。咁因為佢係 corner plot， 所以凡係個 floor plan 上面咧寫住 CT 尾啊，都會有呢一個 bay window 出去嘅。但係你再問我嘅話咧，我又會略嫌佢呢一個 bay window 咧唔夠 bay 喎，即係佢淨係得一面有窗有玻璃嘅啫。如果呢邊都可以做埋隻玻璃窗，呢邊都可以做埋個玻璃窗嘅話咧，咁樣一個弧形一個 shape。就會比較光猛啲咯。而家得一面咧，就硬係好似爭少少，因為你講緊我哋而家呢一間唔係話普通嘅屋啊嘛，呢間差唔多係曼城頂樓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哋應該要有一啲好啲嘅配置啦，係咪？咁呢度咧就係 patio door 推出去就係個後花園啦，都係一樣啦。如果能夠做到趟接門嘅話咧，會比較好啲嘅。但係雖然佢間屋經驗唔到你，或者經驗唔到我，但係呢一度咧，始終都係講緊個校網係最好嘅。呢度個賣價可以賣咁貴咧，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就喺曼城嘅頂樓校網區度啊嘛。Trafford 區7間 grammar school 入邊，7間呢個區入邊都可以入到嘅。而最正嗰間 AGG 同埋 AGB 亦都係最近嗰2間 grammar school 嚟嘅，所以如果你係揾緊九龍塘區，揾緊一啲名校網區嘅話，呢度就係最好嗰個區啦。所以點解佢呢一間屋係標價90幾萬磅呢？係有佢嘅原因嘅，因為佢呢度就係治安最好、學校最好嘅區。如果你揾曼城區入邊最好呢，非呢度莫屬啦。90幾萬喎，講到呢度，肯定各位朋友都會講一句嘅：
90幾萬磅，我買緊倫敦樓啦，使乜住曼城啊？ either 係你講或者你隔離嗰個人講咗呢句噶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答你啦。你會唔會叫夏蘭特住落去倫敦啊？你會唔會叫阿班奴費南迪斯住落去倫敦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喺呢度做嘢嘅人就要住喺呢度噶啦，喺曼城做嘢就要住呢度噶啦，點會喺曼城做嘢住落去倫敦噶？咁如果我有錢嘅話，我又想住最好嘅曼城區，咪就係揀呢度咯。夏蘭特啊，間屋啊，同呢度嘅距離只係6分鐘嘅車程嘅咋，6分鐘車程就到呢度啦。所以買呢度咧，其實就係同阿夏撚做鄰居啊，各位。呢度咧就係多個書房嘅。頭先我哋講過就係全間屋樓上咧有5間睡房，樓下多1間書房，呢間加埋就係6間睡房啦。好啦，之後我哋上去睇樓上5間睡房啦。呢間就係 Bedroom 2。頭先都講過，只要嗰隻屋型個名後面係有 CT 尾，即係 corner plot 嘅意思，咁佢就會樓下多埋啲 bay window， 樓上亦都可以做到天窗嘅。所以呢間房你見到佢係有隻天窗喺度。咁有天窗梗係靚啲啦，高配啲先對得住呢一個價錢嘅嘛。而 Bedroom 2同 Master Bedroom 都係有 ensuite 嘅，所以成間屋係雙套廁嘅設計，再加多個 family bathroom， 係總共3個浴室。除咗我夏蘭係住喺呢一區之外咧，查實小弟自己都係住呢區嘅。咁我就有2個仔，初選擇住呢區咧，就覺得買個機會咯，到時考下11加，考到啦未入 grammar school， 考唔到咪算數咯。但係後來先發現要考入 grammar school 絕非偶然嘅。Year 6要去考，最遲 Year 3已經要補習，最極端聽過 nursery 已經係補緊數學噶啦。你可以選擇唔補嘅，但係唔好諗住打天才波係可以入到咯。所以住喺呢區嘅學生相對地係大壓力嘅。極端例子我自己都聽唔少啊。但適逢近排睇咗 Netflix 嘅鐵拳教育，亦都令我有感而發。第8集尤其是我係覺得所有香港家長都應該要睇嘅。阿媽為咗個仔要考入醫學院，每日不停逼佢溫書，逼到大家最後一齊死咁滯。呢篇故事真係寫得非常非常之好。香港人我成日覺得有一個傳統觀念係害死好多家庭嘅，就係望子成龍。我哋作為家長，成日都會話咁樣做係為咗你好嘅，為咗你好，為咗你好。究竟呢一種情緒勒索又係咪真係對個小朋友好呢？呢個問題係冇對錯嘅，我亦都冇咁高嘅智商去揾到個答案。我只係聽過一個極端嘅例子，就係一個太空人家庭，爸爸喺香港工作揾錢。媽媽帶住阿女過嚟落腳 Austrian， 一心要考入 grammar school。由於媽媽係唔識揸車，所以阿女課餘係冇活動嘅，每日就係做阿媽準備功課。結果最後阿女真係頂唔住壓力，最終全家選擇回流。雖然我只係一個地產仔啊，但係我都唔想再見到有類似嘅故事出現。所以我決定，我哋誠實不動產必須要盡企業社會責任。幫襯我哋買呢個項目嘅客人必須要簽承諾書，我保證會為我嘅子女提供完整嘅家庭、愉快嘅童年、充足嘅課餘活動以及不過量嘅功課，簽完先俾你買。如果你嘅仔仔女女同我講佢哋生活得唔開心嘅，我哋係有權收翻你間屋嘅。講下笑啫，我話知你啊，關我鬼事咩？最緊要各位老闆肯幫襯啫。好啦，廢話少講啦。今個星期六6月27號，我哋將會聯同 Miller Homes 舉行現樓開放日。到時除咗有呢一間 show home 開放俾大家睇之外，仲會有幾間現樓俾大家睇嘅。時間係1點鐘至到4點鐘，無需預約，隨時踩入嚟就得啦。
放心啦，現場冇人 sell 你嘅，亦都唔會落閘放狗啊！純粹俾大家睇下所謂萬城頂樓嘅新屋苑會係點嘅樣嘅。星期六一於 call 行馬，揾晒親戚朋友一齊過嚟睇樓啦！詳細去我哋 Facebook、IG、Threads 上面睇翻啦。我係成仔，我哋係誠實不動產。記住呢個世界係冇完美嘅屋，只有適唔適合你嘅屋。星期六見，拜拜。